今日條片特別啲，喺街外拍。咁因為咧，今日係我晨跑挑戰嘅 Day 1。咁今日我就係跑咗3公里。咁作為一個好憎跑步嘅人，今日係一個新挑戰。即係作為一個 gym 撚咧，大家都會成日有個印象就係唔中意做 cardio。冇錯，因為我都係一個唔做 cardio 嘅人。買一買呢個嘢飲先。買支水啊！咁今日條片就係想分享一下點解我會跑步，點解我要做一樣我以前覺得好悶嘅嘢。咁今日咧我就跑咗3K， 就本身想早啲跑嘅，但係朝早有啲事做，所以就遲咗少少跑。依家12點都幾曬下。咁我本身尋日都想跑嘅，但係尋日落好大雨，然後就取消咗。咁所以今日本身計劃跑5K 嘅，但係因為我晏晝要操腳，咁就要留翻啲力俾隻腳，咁就淨係跑3K 都好嘅。一開始跑太長，有時都未必係件好事嚟嘅，對個人對個身體。咁點解我無啦啦會想跑步咧？咁啊，因為我知好多人都會話中年危機，就會玩跑步、high rocks 同埋 pickleball。咁我玩跑步係因為其實我以前咧都有跑步，以前我打手球嘅時候練跑嘅，但係自從2021年之後咧，我自從淨係玩健美就冇再跑步啦。基本上跑步嘅次數5隻手指數得晒。咁但係我慢慢發覺依家個身體狀態都好嘅，都 fit 嘅。但係如果行山啊或者要跑幾步都會喘，咁呢個我覺得係唔理想嘅。即係我想鍛鍊下自己，令到自己身體有多啲唔同嘅功能，唔好淨係識得做 gym。咁第二就係我以前覺得跑步係極悶，即係一個好沉悶嘅動作，一個好沉悶嘅運動。咁但係我依家慢慢想挑戰下，將一啲我以前覺得沉悶嘅嘢，可唔可以揾到樂趣？咁呢個諗法係我聽 podcast 聽翻嚟嘅，好得意嘅，就係好似 Chris William 係咪咁讀咧？咁佢就講咧，我哋依家人咧對於痛苦係越嚟越容易感受到，越嚟越容易唔開心，而且越嚟越難去開心。即係有一啲我哋應該要開心嘅嘢，已經開始個 threshold 越嚟越高，已經唔識咩叫開心。咁因為我哋依家係一個娛樂世界嘅社會，即係呢個係我自己諗嘅，就係我哋太多樂趣啦，我哋太多啲高刺激嘅嘢啦。即係你打開部手機已經可以日日去睇到一個好多姿多彩嘅世界，即係你唔會悶嘅，你唔會覺得悶嘅。依家呢個世界就係無時無刻都有娛樂。咁但係跑步呢一件事咧，我覺得係好幾有趣。佢嘅位就係好似好悶，但係跑會有個樂趣，而個樂趣同你玩手機嘅樂趣係唔同，因為你要用一個身體去付出，然後先得到一個快感。咁呢個快樂係sustain 得耐啲嘅。咁雖然今日係我第2日跑步，但我都有呢個諗法，即係啱啱開始唔知可以捱幾耐。但係我已經有呢個諗法，就係跑步係都俾我有幾多快樂下。咁同埋阿 Patrick Russell 有本書叫《The Conquest of Happiness》幸福之路。佢講到一點就係任何大人物或者任何一個偉大嘅作品都有佢沉悶之處，而我哋想成為一個更加好嘅人，就要學識點樣忍受沉悶。因為你做一件好嘅事，一件偉大嘅事，你一定要好辛苦，一定中間有好悶你唔想做嘅部分，或者你嘅生活係會好單調，你會冇時間出去娛樂。咁而忍受沉悶呢個能力係佢認為依家呢個社會最需要。你諗下，本書係大概40-50年前寫，嗰陣時係未有 social media， 淨係得電視電影。佢已經預示到未來呢個能力係更加需要。即係佢已經有個 mindset，就係喺嗰個年代個娛樂已經太多。咁依家唔使講啦，依家基本上冇人係會覺得悶嘅。咁但係你不停去刺激你個腦去分泌一個快樂嘅物質，你自然就會忘記咗一啲好平淡嘅快樂係乜嘢感覺。而呢一點係會令到好多人好痛苦，而我都好痛苦嘅曾經。唔係，其實我依家都好痛苦，我每日都會自責，去諗自己點解咁多嘢做唔好。即係我其實每一日我都會好懷疑自己。我同我女朋友都會，即係每一日都會傾偈啊嘛。
咁每日傾偈都會講，唉，點解今日表現咁差？即係我係好少會讚自己，我係好多時候都會諗點解做得咁差，而我就係不停喺呢個內心掙扎，要快樂啊，要追求快樂啊，定係真係要追求痛苦？兩者可唔可以並存呢？可唔可以過程係痛苦，但係完結嘅時刻我係覺得快樂呢？咁呢一點係我好想做到嘅。咁所以我希望跑步可以俾我訓練到我嘅心智去忍受到沉悶，同埋揾到一個平淡嘅快樂。同埋仲有一個原因就係我希望可以喺跑步過程中學到更加多嘅嘢，因為喺個舒適圈太耐啦，喺個做 gym 嘅環境太耐啦，即係已經覺得冇乜特別嘢可以學到啊！即係我唔係話我識晒健身嘅嘢，但係我想試下去 explore 下唔同嘅運動，俾自己多啲唔同體驗。但係你見到我話我陣間都會操嘅，即係我唔會放低 gym， 而係我睇下可唔可以擺多啲時間喺其他運動。即係我可能依家練下跑之後做下 high rocks 或者做下其他運動，俾自己個人多元化啲。即係呢一個係我覺得幾好嘅方向嚟嘅。咁今日已經係12點啦，12點3、12點4。本身我想7點跑，即係好似好 discipline， 好似有冇見過4點鐘嘅洛杉磯？即係呢一類型嘅玩法，但係就失敗咗，因為今朝早要去同個學生去傾下一啲減肥嘅細節，咁所以就遲咗啦。咁但係唔緊要嘅，照跑啦，即係遲咗咪照跑，唔得咁咪聽日先跑咯。但係盡量做多日做。咁今日3K 個體會咧都頗為輕鬆喎，即係比我想象中輕鬆。因為我前2日咧去咗同個 friend 跑4K， 去咗都係呢度觀塘跑去啟德跑4K。咁啊當時真係拉晒車，即係覺得好辛苦。但係可能因為以前有跑步嘅底，咁就相對容易啲去 handle。咦，行錯路添？呢度可唔可以翻到去咧？我依家係翻緊去九龍灣。係咯，咁啱啱講到前日同個朋友跑4K 係拉晒車，即係最後係好辛苦嘅。但今日3K 都 OK， 唔算太難。咁希望可以慢慢增加到4K、5K。唔記得打卡。冇錯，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跑完步一定要打卡。等我一陣。佢話一開始跑步咧係好似追里數咁樣，即係你要不停有啲嘢去 motivate 自己。我覺得係好嘅，即係呢個我都認同。就係一開始你去做運動嘅時候，你冇咁多動力，你就要靠一啲外在嘅動力。咁所以打個卡，前面可能會有啲嘈，因為喺個馬路嘅路段落開，所以大家唔好介意。同埋都有啲多人，我比較驚。同埋我諗到點解我會想再跑步，因為跑步喺條街度跑啊嘛。而我想增加我去挑戰難度嘅能力。因為頭先個 Andy Field 打得太光，所以較暗少少。即係我想挑戰我可以忍受難度嘅能力。咁咩難度咧？就係喺大眾面前拍片啦。即係我好驚，我超驚，我係好驚喺人面前拍片，或者俾人知道我係拍片嘅。但係呢一點我好想去克服佢，因為尋日我去咗 OK 店拍一個廣告啦，即係幫 OK 拍一啲 protein 鬆嘅廣告啦。咁我覺得好核突啊，拍得好差，因為我好驚俾人見到我拍片啦。但係哇，前面好多人，有啲驚，定係行第二條路好咧？因為前面今日12點幾觀塘放工啲人食飯，點算好咧？係啦，咁我就好驚啦，唔敢去喺咁多人面前講嘢啦。咁講嘅台詞唔記得晒啦，然後講嘢又語速又太快啦，真係好緊張，太緊張。咁呢一點係真係好唔理想嘅。咁但係要克服佢咯，即係前面依家係好多人望住我，咁我可唔可以去克服到我嘅恐懼？就要睇依家啦，真係好驚好驚。但係我依家真係慢慢拍多幾條片，真係有呢個覺悟，就係 no one give a shit， 即係冇人理你，冇人 care，no one cares。咁呢一點係令到我內心會好過啲嘅，即係我係會覺得開心啲嘅，即係自由自在啲，唔需要理人哋點樣睇。咁但係我係絕對理解點解會有人驚拍片，因為我依家都好驚，我會周圍望下人，
咁但係冇話點都要做。咁希望我可以喺呢個跑步旅程中都揾到唔同嘅樂趣，同埋挑戰到更加好嘅自己。咁如果大家都想去練下跑，或者做一啲你平時想做但唔敢做嘅事，我都會支持你。咁今日條片應該就差唔多啦。